咁今日呢條片我哋會講解下2026年最 popular 嘅 AI 工具。咁我都知道大家一定喺呢半年會俾好多唔同嘅 AI 工具轟炸。咁究竟邊啲工具係最好用呢？究竟唔同嘅工具你之間有啲咩分別呢？我係咪需要學識晒全部嘅嘢呢？咁 short answer 係唔需要啦，當然。另外一樣嘢就係我都會講解下就係，OK，而家我哋見到咁多 AI 工具，究竟佢哋有啲咩唔同呢？佢哋有啲咩分別呢？咁喺呢一條片嘅前半部分，我哋當然會簡單講解下究竟唔同嘅工具佢哋係做緊啲乜嘢，佢哋嘅強項喺邊度啦。咁下一部分我亦都會講解下就係一啲 analysis 上邊嘅嘢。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有好多嘅 analysis，咁我哋全部咧都係用 data 去 back up 翻嘅。先講我哋成日見到嘅 ChatGPT 啦、Claude 啦、同埋 Gemini，同埋可能比較少人知道嘅 Perplexity。咁 ChatGPT 其實就係佢係非常之 popular 噶啦，基本上佢喺人數 user 方面係領先 Claude 啊、Gemini 啊同埋 Perplexity 好多嘅。但係我哋而家目前見到一個跡象咧，就係佢開始去俾人超越啦。無論係喺 coding 方面啦，係喺圖片方面啦，佢都係慢慢俾人超越。咁首先呢一樣嘢就係 ChatGPT。咁究竟 ChatGPT 佢而家目前佢最強大嘅地方係啲咩咧？就係佢係最早出啦，佢係最有呢個知名度啦。咁佢係最多嘅 plugin 啦。咁喺 Claude 方面咧，咁大家都知道啦，佢喺 coding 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咩叫係長文處理方面最強咧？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叫長文處理啦。長文處理嘅意思即係可以一次過接收到更加多嘅 context。咁可以俾少 background 嚟啦，咩意思咧？咁絕大部分嘅情況底下，我哋嘅 AI 去溝通嘅時候咧，假設我哋同 AI 講好多嘅嘢，咁去到一個地方咧，我哋係會 compact 晒我哋嘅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個 AI 係會進行一個壓縮啦，將我哋嘅對話。假設我哋同佢講咗好多嘢，咁呢樣嘢都 make sense 嘅，即係你都唔會 expect 我哋同 AI 可能講咗半個鐘頭嘅嘢，佢會一字一句咁樣全部記錄晒噶嘛。咁佢會壓縮我哋講嘅嘢啦，跟住再將佢嘅重點抽出嚟，跟住作為下一 round 嘅對話。咁如果你係有用 Antigravity 啊，你都知道我哋有個叫 compact 嘅一個咁樣嘅 function 噶啦。咁 Claude 咧，佢就係喺嗰個 window，即係佢可以接收到更加長嘅 chat history。你可以咁樣去理解。咁樣做嘅目的有啲咩好處咧？就係當然啦，咁樣嘅情況底下，個 AI 就會更加了解我哋嘅背景啦，我哋想做啲咩啦，我哋嘅指令啦。For example，我舉一個簡單嘅例子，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就係我哋明明同 AI 講咗一樣嘢，例如係我哋同 AI 講話，每一次你去俾一份 proposal 我嘅時候，你都需要有一啲特定嘅格式。For example，要任何嘅 emoji 嘅，因為係一個 proposal 咁樣啦。但係譬如我哋講完之後，你會發現好多時候咧，個 AI 會唔記得嘅。即係經過好多 round 嘅對話之後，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context 嘅 window 啦。咁喺 Gemini 方面咧，佢究竟勁喺邊度咧？佢勁喺就係佢個整合啦，佢係屬於 Google 嘅一部分。咁呢樣嘢點解咁重要咧？因為係第一樣嘢啦，因為係屬於 Google 一個部分啦。咁佢係好多嘅整合上面做得非常之好嘅，例如 email 嘅整合啦。當然啦，最近即係我哋知道而家最新嘅消息係佢取消咗啦。但係如果佢未取消之前，我哋知道 Manus 佢可以連去 Facebook 嗰度去幫我哋做一啲廣告嘅一啲叫做投放啦、monitor 嘅嘢啦。咁呢啲嘢都係其他 AI 做唔到嘅，因為佢唔係屬於 Google 旗下嘅一個 product 一份子。咁好多時候你會發現好多嘅整合佢係做得唔到位啦。For example，假設你想叫 ChatGPT 去幫你去 create 一個Word Google document 咁樣啦。譬如你叫 ChatGPT create 一個 Google document 咁樣，你會發現可能佢都 create 到嘅，但係你發現佢冇 Gemini 做得咁好。個原因就係因為 Gemini 係屬於 Google 嘅啦。咁 Perplexity 佢係一個 AI 啦，咁佢係經過呢一個嘅優化嘅，專係 for 一啲 research 嘅。咁佢發現喺 research 方面嘅能力係特別好啦，同埋特別勁嘅。咁一樣嘢就係目前我哋主流呢4個 AI 嘅分別啦。咁當然你可能會話鬥包啊，咁呢啲點樣咧？咁呢一啲嘢我只可以講話目前嚟講，佢嗰個競爭優勢仲唔係特別明顯。咁亦都係有好多嘢可以取代到佢，所以呢一個就唔係喺我哋，所以呢一個嘅話，我哋就唔會納入我哋嘅討論入邊。之後去到圖片嘅生成啦，咁喺圖片生成方面，主要都係得兩個啦 ，Nano Banana Pro 啦，同埋 ChatGPT。Nano Banana Pro 係 Gemini 旗下嘅，即係你可以當係 Google 啦，旗下嘅一個 AI model 咁樣啦。跟住 ChatGPT 就係佢有一個自己嘅 model 咁樣。咁目前嚟講，最近 ChatGPT 佢更新咗啦，佢而家出咗一個叫 ChatGPT Image Generation 2.0啦，InGen 2.0啦。咁佢目前嚟講個 feedback 都幾好嘅，即係我都有做一啲 testing。咁其實而家同 Nano Banana Pro 都係叫做不相伯仲，兩個嘅實力都係非常之接近。但係我自己平時嘅話就用 Nano Banana Pro 多少少啦，因為我自己都用慣咗。但係實際上我自己覺得喺 Image Generation 方面，其實好多時候個 model 係其次，即係 I mean 如果你喺呢兩個入邊揀一個嘅話，我覺得咁重要嘅係嗰段 prompt 啦，你點樣去寫嗰段 prompt， 你點樣去落指令，呢樣嘢先係更加重要嘅。但係放心，呢一樣嘢會係我哋嘅第二條片會教。第二條片我哋會教呢個 prompt engineer，咁我哋會教你點樣去落 prompt 啦，有啲咩 rules 啦，同埋有啲咩要記得當我哋落 prompt 嘅時候，例如係我哋要 define 清楚我哋嘅 output 啦，我哋嘅 feedback 啦，同埋我哋要點樣去俾個 AI 自動去檢查佢嗰個 output 究竟符唔符合
我哋嘅 requirement。咁跟住我哋就會講一樣嘢就係 Hexview 啦。咁大家可能最近成日都會聽到 Hexview 啦。咁其實 Hexview 同 POE 係好相似嘅。即係大家仲未用到，絕大部分香港人都仲未用到 ChatGPT 嗰個年代，咁絕大部分嘅人都係用 POE 噶嘛。咁其實 Hexview 就係你可以當係影片啦 ，image generation 方面嘅 POE。咁你發現當我哋拉落去 image 嗰度嘅時候，你會發現我哋係有好多唔同嘅 image 嘅 model 嘅。咁你 for example 你會見到我哋有 ChatGPT 嘅 image，叫 Banana Pro 啦、Seedance 啦、ChatGPT 啦、Grok 啦等等好多唔同嘅 model。咁大家就可以喺一個 platform 嗰度用到晒所有嘅 image 嘅 model。咁呢個嘅好處係點樣咧？個好處其實就好似 POE 咁樣，你唔需要不斷 switch 去唔同嘅 platform。For example，假設我今日我想用 Kling 啦，咁 Kling 就係一個大陸嘅一個 AI 咁樣啦，which is 佢而家都 perform 得幾好嘅。咁假設我要用呢個 model，咁我又要去開一個新嘅 account，或者我又要去一個新嘅 website。咁假設我想去 Seedance，咁我又要去 Seedance 嗰個 website 嗰度去 generate 嗰個影片。咁呢樣嘢係好唔 convenient， 好唔方便嘅。咁當然有人就好聰明啦，佢哋知道假設我要解決呢個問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我哋將唔同嘅 API 啦，佢哋嘅服務 connect 去一個 platform 咁樣做一個集合，咁呢個時候啲人就可以用到晒所有唔同嘅 model， 又唔需要不斷 switch 唔需要不斷 switch 嚟 switch 去咁樣啦。咁呢樣嘢就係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平台出現。咁 for example， 當我撳落去嘅時候，譬如係我求其揀一個咁樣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啲就係我之前 generate 遺留落嚟嘅嘢啦。咁你可以見到基本上我所有嘅 cover 啊，即係我嗰個 tutorial 嘅嗰個 cover 都係用 AI generate 出嚟嘅。咁你會發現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嘢啦，譬如 Hexview 佢哋自己嘅 model 啦，叫 Seedance 咁樣。咁基本上就係講緊我啱先嘅嗰一樣嘢，就係你可以喺一個平台入邊用晒所有唔同嘅 AI model。So back to 我哋嘅微博嗰度，咁喺語音 generation 方面，我哋主要有兩個啦 ，ElevenLab 啦同埋 Minimax。咁其實 ElevenLab 咧，佢喺外國係會比較常用少少嘅，原因係因為佢嘅 Voice Clone 啦，其實係非常之強 ，especially 係一啲英文啊。呢啲 voice 嘅克隆，即係 voice clone 啦。但係點解我會唔推介大家用呢個咧？原因亦都好簡單，因為佢係唔 support 香港嘅。ElevenLab 目前佢哋係唔 support 香港一啲 Cantonese 嘅語言，所以我哋係需要用 Minimax 嘅。咁呢 Minimax 嘅話就一個大陸嘅一個 AI 嘅一個voice clone 嘅一個軟件咁樣啦，一個 AI 咁樣啦。咁佢其實仲有好多嘢嘅，佢自己都有啲 AI 啊咁樣，但我就好少用大陸嘅嗰啲 AI。但係 Minimax 即係呢一個語音 generation 方面就我哋目前用得比較多啦。無論係去 generate 嗰個 Cantonese 啊，定還是係普通去做一啲數字人咁樣，跟住我哋就會去到呢一個嘅編程輔助，我哋有3個係最常見嘅編程輔助啦，咁呢啲全部都係 IDE 嚟嘅，咁我等陣都會講下咩叫 IDE 啦，同埋 CLI，咁我哋有 Cursor 啦、Antigravity 同埋 VS Code，咁 VS Code 嘅話咧就應該係歷史最悠久噶啦，咁 Cursor 同埋 Antigravity 都係最近呢1年先開始出嘅，咁其實大家都係大差不差噶啦，咁基本上佢哋做緊嘅嘢都係一樣嘢，就係叫做幫你用一個 natural 嘅語言，我哋日常溝通嘅語言，去幫你去寫曲，將你日常嘅語言轉變成一啲 AI， 轉變成一啲電腦聽得明嘅語言。佢哋基本上就係一啲你可以當係一啲 vibe coding 嘅工具啦，即係大家相信大家都有聽過好多咩叫 vibe coding 咁樣，咁就係基本上就係用一啲咁樣嘅軟件去做噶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會衍生出一啲，譬如 Lovable 啊咁樣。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譬如Lovable。咁 Lovable 呢啲其實都係一啲vibe coding 嘅工具啦。咁佢都係幫你通過一啲 natural 嘅語言去進行 coding。我自己一般嚟講咧，其實都幾推介。如果你有一啲 budget 啦，有一啲 budget， 跟住你都唔想去有一個太長嘅 learning curve， 死我唔好記得添，有個叫 Base 唔知乜嘢嘅 AI 工具咁樣。咁呢啲工具佢就會比 Cursor、Antigravity 同埋 VS Code 更加 user friendly 少少，因為佢就係俾埋一個非常之靚仔、一個非常之嘅 UI/UX 嘅 interface 啦。咁等你去用一啲純語言就可以整到個 website 出嚟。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叫做有啲追求啦，想真係整到一啲 professional 嘅 website 啊或者係工具啦，咁其實基本上都係離唔開呢3個嘅 IDE。咁究竟係咩係 IDE 咧？咁喺講 IDE 之前，我哋需要講下咩叫 CLI。咁 CLI 嘅全名叫做 Command Line Interface。簡單啲嚟講，就係通過一個 terminal 去進行一啲 command 嘅指令。咁通過呢啲 command 嘅指令去做到我哋想做到嘅嘢。但係大家都明白呢樣嘢其實係非常之唔 user friendly 嘅，對於一啲初學者嚟講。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會衍生出一樣嘢叫 IDE 啦。咁其實 IDE 咧就係結合咗一樣嘢叫 GUI。咁 GUI 係啲咩咧？咁 GUI 就係一啲大家日常見到嘅嘢。簡單啲嚟講 ，GUI 就係通過圖像、圖形去令到個使用者知道我哋要點樣做啦。通過滑鼠去操縱，去通過滑鼠去做一啲指令咁樣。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日常生活中做緊嘅嘢嘅嗰一套嘢咧，就係 GUI。咁 IDE 咧就係 combine 咗
GUI，咁令到我哋嘅普通人啦都可以通過一個非常之 user friendly 嘅方法，用滑鼠啦，用 natural 嘅語言啦去控制個電腦，同時間去寫 coding。咁呢一啲咁樣嘅嘢咧就係 IDE 啦。跟住最後我哋去講下一啲評分啦。咁可以見到我哋有 Opus 4.6 啦、Opus 4.5啦，同埋 Gemini 同埋 ChatGPT 5.2嘅。基本上你可以見到目前嚟講都係 Opus 4.6係最勁嘅。特別係講一啲 coding 方面啦，包括係嗰個 Agentic 嘅 Terminal 嘅 coding 啦。咁 Terminal 係咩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咧，就係嗰個黑蚊蚊跟住去打指令嘅嗰個樣。Terminal 就係終端機啦，中文。咁基本上就係嗰一啲大家完全唔知道喺度做緊啲乜嘢嘅嘢。咁第二樣嘢就係 Agentic 嘅 coding 啦。咁 Agentic Terminal 同埋 Agentic Coding 個分別就係在於 Agentic Coding 嘅話，可能淨係講緊一啲 Anti-Gravity 啊、VS Code 啊、Claude Code 啊呢一啲咁樣嘅嘢。跟住 Agentic Computer Use 就係講緊嗰個 AI 係點樣去使用嗰個 browser 啦。當我哋叫個 AI 去自行去操作我哋部電腦嘅 interface 嘅時候，究竟做得幾好咁樣？跟住同埋 Agentic Tool 嘅 use 啊，究竟 AI 喺用嗰啲 tools 嘅時候，究竟佢用得好唔好？佢識唔識用呢啲 tools？So 當你睇完呢一度之後，基本上我哋係可以得出一個結論嘅，而我亦都幫大家總結咗啦。個結論就係基本上 Opus 咧，即係 Claude 啦，佢係統治晒所有嘅 Agentic 嘅一啲 coding 嘅嘢。咩意思咧？假設我哋今日想做一個 app，我哋想叫 AI 去 build 一個 app，咁基本上我哋揾 Claude 咧係最好嘅。而喺 ChatGPT 方面咧，你可以見到佢一直以嚟咧，佢都係非常之勁，係 resonate 啦。咁呢樣嘢基本上佢都係由頭勁到落尾噶啦。即係我從好早就不斷聽人哋講，就係 ChatGPT 佢喺推理方面，佢喺理解方面其實做得好好嘅。跟住係 terminal 嘅運行方面啦，同埋係寫曲方面咧，基本上你可以見到 ChatGPT 同埋 Gemini、ChatGPT 同埋 Claude 咧，其實都開始叫越嚟越接近。佢哋個比分其實亦都唔係話真係相差好多嘅啫。如果你可以見到，譬如 Opus 4.6同埋 ChatGPT 最新嘅嗰個 model， 咁我見到都淨係得一啲好少嘅差，可能都係得1-2% 咁樣。So basically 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次嘅發現。所以你應該會有個更加好嘅了解啦，關於唔同嘅 model， 特別係最近嘅 ChatGPT 啦，同埋呢個 Claude 嘅更新。So basically 呢一個就係今條片會講嘅嘢。咁我哋下一條片會講下我哋要點樣去寫 prompt， 點樣用一個科學嘅方法去落 prompt， 令到個 AI 知道點樣做。更加重要嘅係我哋令到個 AI 識得自行去修正啦，唔需要每一次我哋都需要 revision 話翻俾個 AI 聽究竟要點樣做。因為其實而家我哋已經可以叫個 AI 去自行去檢查，去做錯嘅位，再自行去修正。咁基本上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日呢條片講嘅。